最深刻嘅咧就係話，我可以隨時喺操場嗰度同啲學生傾下偈啦，同埋我雖然唔識佢哋，但我就以我眼光啊或者微笑啊去接待佢哋咯。嗯，係咯，即係好似我嗰陣時走埋你度叫你老修女咁樣咯。係啊。OK。當時嘅環境咧係好淳樸嘅啲學生，同埋好乖，係，同埋好即係好容易教養嘅。而家嗰啲咧就比較活潑啲啦，可能亦都係話個環境影響，同埋即係世界嗰啲誘惑啊，例如多咗活動啊，睇電視啊，資訊啦，嚇有多資訊啦，即係比較有主見啲可以啊，佢哋嗰啲。我覺得係咁樣啦。係啦，之前嗰啲即係好聽教聽話噶嘛。係啦，好淳樸嘅。係咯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咯。好純真啊！當時咧，我有2位好好嘅同學，我哋3個一齊。咁其他同學咧，俾我哋花名就係3劍俠。咁其中有個同學咧，個家姐全家人咧都係童軍嘅，可能受到佢嘅感染啦。咁我哋3個一齊咧就加入呢個第一旅嗰個公開旅，係女童軍嘅。係。咁我覺得咧就話，服務下社會，比較正當啲咯。係。即係嗰陣時主要都係呢一啲課外活動係嘛？即係冇話計啲其他課外活動。因為學校冇咩課外活動嘅，我哋係女仔學校。係。咁所以淨係讀書。係。除咗打籃球或者羽毛球之外咧，我哋冇咩活動啦。係。咁我哋同時都係籃球隊啊、羽毛球隊成日見到我哋嘅。哦，你都好活躍喎。咁你小學嘅時候就我記得你話你喺聖心書院嗰度讀啦。中學你喺邊間度讀嘅咧？中學都係聖心。哦，都係聖心。OK。小學就喺以前叫做聖嬰學校啦。係。即係而家嘅正方濟國學校。哦。喺堅尼地道嗰度。喺我1962年入修會嗰陣時候咧，停咗一段時期嘅，一路至到1979年。咁後來咧就胡書記，胡振中書記係啦，佢就用電話邀請我幫佢睇住一班公教童軍協會嘅女童軍。咁佢初咧就有試用期啦，試咗2期試用期。後來咧佢就委任我，永遠都係佢嘅指導女修女。哦，咁一路對到我，至到我退咗出嚟嘅。哦。我哋其實以前細個都冇聽過，原來有公教童軍。其實咧，佢哋係咪啲制服同我哋譬如學校裡面嗰啲童軍係咪都唔同㗎？有分別㗎？我哋屬於天主教嘅。係。咁喺呢個總會嗰度咧，亦都係有參加天主教其中嗰啲組織嘅會議嘅。係。係。係教區嘅。係。但係佢哋啲活動會唔會同一般嘅童軍會有啲唔同㗎？活動一樣，但係我哋開會之前同埋結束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我哋嘅宗教嘅活動，係即係念經啦，係
同埋有好多活動都係以天主教嘅聖人啦係嚟到，又或者聖經入邊嗰啲故事啦，嚟幫助我哋去成長咯。咁但係如果譬如加入公教童軍咧，需唔需要本身係教友啊，定係其實都冇所謂嘅，都接受non教即係非教友參加㗎？原則上就係天主教教友啦，係但係喺童軍旅入邊，如果喺一間學校咧，去接受啲非天主教童係加入去嘅童軍。哦，OK，明白。佢哋有級數㗎，嚇，初級、中級同埋高級嘅，係咁亦都係可以考章嘅，係天主教嘅章，係 OK，同埋我哋亦都有一張俾嗰啲領袖，係特別嘅訓練嘅，係。如果超齡呢啲入唔入得㗎？就唔童軍㗎咯，嗬？唔係超唔超齡，我哋用嘅心知童軍，另外有訓練嘅。哦，OK，好，咁即係我要可以考慮去超過咗65歲都可以嘅。哦，OK，我未到。好，開始。咁我哋叫你做咩？你係咪照做啊？好啊，你出名嘅。好啊，咁麻煩你倒塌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側立，係倒立喎。用乜嘢啊？倒立。好嘢！你叫我倒立咧，就將幅相倒轉咪得咯。咪有啲十字車咧，唔係有個十字有條蛇嘅，點解條蛇嘅咧？龍嚟㗎嘛。